穩定下情緒。如果唔係嘅話，真係語言識別唔到，真係連唔到你。雖然我好想傾聽你嘅故事，好唔好？好，你講。我依家真係好，即係我依家冇辦法接受呢個事實啊！我真係唔知點算啊，小圓姐姐，我真係唔知點算。我同佢都係通過朋友識得噶。我識得佢嗰陣時，佢都冇話佢要結婚噶。佢講俾你知佢冇結婚，定係你係查唔到佢冇結婚？查唔到啊！查唔到啊，係查唔到。因為佢都冇同我講過。咁你都知啦，小圓姐姐而家即係大把30幾、40歲仲未結婚嘅，我即係冇多諗啊，因為佢其他方面都唔錯噶，所以我就冇話諗住佢係咪有冇家庭呢啲咯。佢其他方面唔錯，但係呢，你諗唔到佢冇結婚。我冇諗到佢已經結咗婚噶，我真係唔知噶，我冇往各方面諗啊。明白，咁應該係大嘅。你今年幾歲啊？我今年33啦。你係33歲啊？你2婚定係1婚啊？我都冇結過婚噶。咁你繼續講啊。佢即係佢各方面都算唔錯，因為喺我呢度你開咗一間即係燒車店啊，佢性格呢都幾好嘅。我同佢識得嗰陣時，即係我朋友都話啦，佢話佢好似即係冇同其他異性即係聯繫喺埋一齊咁嗬。咁後尾我先即係應承佢嘅追求噶，因為我我都年紀都30幾啦，係咪啊？我即係之前只談過一個男朋友。後尾佢意外走咗，剩低佢個媽又中咗風噶。我照顧佢媽都照顧咗2年噶。後尾佢媽都過咗身之後，即係你冇結婚，但係你留喺佢屋企照顧佢阿媽2年。係啊。點解人哋話你知三當三呢？咁佢係唔知道嘅情況下，咁呢個943嘅唔知道嘅情況下，俾人哋咗都叫做知三當三，咁樣就唔應該啦。你聽唔到啲人哋嘅心理呢係好難受嘅咩？我想有人話呢，喺身份證地址打電話問下人哋，咁我問你拍拖嘅前提下呢，你會唔會 check 呢個男仔結咗婚未呢？我真係冇諗呢啲噶喎，小圓姐姐，我唔知你哋啲朋友仔點解會咁講我。我當時邊會諗咁多啊？佢對我咁好，佢追求我1個月，我先應承佢同佢喺埋一齊噶。我真係唔係話隨便話同佢喺埋一齊噶。即係識咗一段時間，再追求咗1個月。係啊。咁然之後呢，即係我就照顧過前男友個媽，照顧咗2年，我先咩噶？佢做咗身，我先重新我個生活噶。所以呢，當時呢個男嘅要對我好好嘛，我又睇佢呢排即係咁用心追求我，咁後尾我就應承同佢喺埋一齊咯。我都小圓姐姐，你知唔知啊？我都帶佢見咗我爸媽噶啦，我爸媽真係好中意佢噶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佢係佢係帶咗去見佢爸爸媽媽噶喎。我已經帶咗見我爸媽。有人話咁易追一個30幾歲嘅中女，邊個唔恨嫁噶？唔恨嫁嘅打個2啊，恨嫁打個1啦。如果遇到條件好嘅，係咪想嫁想有頭家？我想問下直播間嘅人啊，出聲啊！唔好嘆氣，唔好嘆氣。小圓姐姐，我真係好想嫁，因為年紀到咗啦，即係好唔容易有個啱嘅，係咪啊？肯定即係想同佢喺埋一齊噶啦。呢個無奈話1個月屌乜嘢？咁我想問下你啦，咁你識咗你老婆幾耐先至屌啊？咁繼續講啦，我搵個人嚟評判咧，如果評判唔到嘅點樣嘅？你繼續講啊！當時
即係當時我爸媽喺度對佢好滿意，但係即係2個月之前我發現咗我有咗 BB 啊，但係我即係同佢講咗之後，你知唔知小燕姐姐佢嗌我落咗佢啊，將個 BB 落咗啊，仲將我微信同埋電話拉黑咗。哦，咁佢有冇講過俾你知？咁即係佢當時有冇同你坦白係佢有家庭嘅？冇啊，即係一啲都冇啊。你聽唔聽到啊？嗱，姐姐你要冷靜一下情緒，如果唔能夠用呢啲咁樣嘅情緒去同我講嘢，如果唔係嘅話會影響抖音嘅，咁我就聽唔完你嘅故事，你俾人 cut 落去，唔係我 cut 你。咁即係當時，即係佢嗌我落咗佢之後咧，就將我咩都拉黑咗。我當日後尾我好驚啊！你知唔知？你等下先，呢個 Windy 話點解男朋友嘅媽媽有新抱？男朋友嘅媽媽唔係有新抱喎，佢係前男友嘅媽媽喎。前男友過咗世，佢照顧咗前男友嘅媽媽2年啊。Windy，你繼續講。後尾我揾佢揾唔到嘛，咪我就去佢店入邊咯。佢當時都唔喺度噶，佢嗰啲即係一齊同佢一齊夾粉嗰個男嘅同佢講，嗰間店係佢嘅，嗌我唔好喺度鬧事，話我即係我嗰個男朋友佔一啲股份噶，但係我揾唔到佢，我點算啊？我就求佢啲朋友仔嗌，即係將佢屋企嘅地址話俾我知咯，因為佢嗰個朋友都知道我同佢個事嘛，佢就睇我太可憐啦。咁我後尾就去佢屋企揾佢，但係佢都一直都唔見我，我都唔知佢點諗嘅，佢都唔見我嘅。但係唔知佢點諗啊？咁你行到去，你唔係發現佢屋企有家庭咩？係啊，但係佢唔出現，即係唔出嚟見我啊嘛，我唔知佢即係。但係我唔知佢點樣俾交代我啊！你知唔知小燕姐姐？咁佢交代就證明呢個男人喺度逃避緊責任。你聽唔聽得明講乜嘢啊？佢想呃蝦條啊！唔見你係咪有咩苦衷呢？或者佢得咩證呢？我真係唔知佢。咁你係今日約咗佢係咪？你有乜嘢要補充？如果冇補充嘅話呢，但我未見到人連乜嘢。當時即係佢屋企人見到我嚟，又鬧我，又話我搞散佢嘅家庭，仲要水潑我啊！小燕姐姐啊，講真一句，我依家都有咗4個月啦，我真係好希望佢能夠俾我交代我。我今日係約咗交代就有，交代呢就冇噶啦。最明顯嘅交代就係呢個男嘅喺度逃避緊責任。但係我今日都嗌佢上嚟噶啦，小燕姐姐，我唔知佢嚟唔嚟。你如果即係佢唔嚟嘅話，我都唔想咩噶啦。嗱，唔好講呢個喎，唔想乜嘢。如果唔好嘅意頭嘅，唔好喺直播間講，因為呢，你仲後生，你先至33歲。如果你先至30幾歲，你人生先至啱啱開端，你媽媽都未做完，你諗唔開嘅話呢，我個心都唔舒服。但我即係而家，我真係唔知點算啊，小燕姐姐。冇乜嘢解決唔到嘅，大不了呢，我自己過咯，大不了呢，我自己養咯。我爸媽又鬧我，我而家壓力好大啊，小燕姐姐。我聽得明你講嘢嘅。邊個壓力唔大嘅？係咪？只能夠怪自己大眼，冇大眼識人。嗱，我見到有2個連咪嘅，我連佢上嚟。呢個李姐唔能夠咁樣講噶，你要了解人哋，即係了解人哋嘅狀況。你話佢夾硬做咗2+1嘅，你可以話佢抵死，係咪？你話佢夾硬嘅，你話佢衰格，但係佢自己都係受害者，係咪先？係啊，你哋唔好咁話我啊！我真係。我而家心都好亂噶啦！我體諒你，你亦都唔好難受。嗱，我冇亂評論你。嗱，唔好將呢個姑娘呢逼向絕路啊！你等等，我有2個人連咗上嚟，有一個叫陸海棠依舊嘅，仲有一個匿名連咪，應該係你男朋友咁樣。喂，你好啊，海棠依舊。
多謝傻姑。喂，你好啊，海棠依舊。倒數第一咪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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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出聲啊！倒數第一咪出聲啊！匿榮連咪，叫我上嚟呢度做咩啊？醜唔醜啊？你有咗咪有咗啦，你做咩黐住我啊？再講，係你自己自願噶，我冇逼你要 BB 噶。我話俾你知，你今日一定要俾我交代我。唔係啊！我想問下你咧，你有冇講俾人知你有家庭㗎？呢個哥哥，我當時已經同佢講過噶啦。講咩啊？交代咩啊？係你一直纏住我唔放啊！點纏住啊？係咁於通。